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 Snaps， 我係 KC 啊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一支幾特別嘅鏡頭，就係咧勞娃嘅60mm f2.8 Macro 鏡。咁呢一支 Macro 鏡咧係2:1嘅放大率嘅。咁首先介紹下呢支鏡先啦。呢一支嘅鏡頭就係勞娃喺2015年推出嘅，係勞娃第一次推出嘅鏡頭嚟嘅。咁一出嗰陣時咧，當時亦都引起咗一陣轟動。點解呢？因為呢支係地球上第一支可以對焦無限遠嘅微距鏡，而且佢係有2:1嘅放大率嘅微距鏡。咁2:1嘅放大率係啲乜嘢嘅概念呢？最常見嘅微距鏡呢，就係1:1嘅放大率嘅。咁1:1嘅意思呢，就即係我影嗰樣嘢，如果係咁大，佢投射到落去個絲膜嘅時候，都係一樣咁大。而2:1嘅意思呢，就係件嘢係咁大嘅時候，佢投射落去嘅絲膜就會有2倍咁大啦。咁所以你影出嚟嘅嘢呢，係非常之咁 detail， 就係可以影到非常之咁細緻嘅。咁講翻呢支鏡頭先啦，呢一支嘅鏡頭呢，就係60mm嘅焦距，最大嘅光圈係 f2.8。咁前面嘅 filter size 咧就係62mm， 咁係一支全手動嘅鏡頭嚟嘅，所以你喺呢度見唔到任何嘅電子接點。鏡身上面咧就分別有一個光圈環同埋一個對焦環。光圈方面咧就有14塊咁多嘅光圈葉，咁係比起好多嘅鏡頭都多嘅。佢做出嚟嘅散景咧應該就會比較圓形多啲啦。咁重量方面咧就係500g 多少少啦，503g 嘅重量。咁而對焦嘅時候咧，大家可以見到，佢係成組鏡片咧一齊向前向後做對焦嘅，咁所以咧呢支鏡頭你影遠距離少少嘅嘢嘅時候，因為佢嘅對焦成個鏡組縮咗佢入去，呢度咧係冇一塊保護嘅，係極之容易入塵嘅，可以話係呢個設計上有一個少少嘅敗筆位。咁基本上咧，你唔用呢啲保護濾鏡咧，你都係入塵入到黐筋㗎啦。咁而呢支鏡頭比較特別嘅地方呢，就係呢支鏡頭如果你影風景或者影人像嘅時候呢，佢係 support APS-C 嘅 format， 但係如果你影微距嘅時候呢，佢又可以 support 到 full frame 嘅 format。究竟點解呢？就係因為當我哋對焦遠距離嘅時候，成組鏡向後縮咗入去，形成咗一個鏡筒呢，做一個遮光罩咁嘅效果。當你用 full frame format 嘅相機嘅時候，就會影埋呢一個鏡筒嘅邊緣位置入去。但係如果你用 APS-C 相機嘅話咧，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出現。咁所以咧，勞娃就定性咗呢支鏡頭係一支 APS-C 嘅鏡頭。但係我個人認為咧，因為你影嘅時候咧，其實唔係影得好多嘅啫，只係個邊緣位得少少嘅啫。只要咧輕輕 crop 佢咧，就會解決咗呢個問題，就唔使用到 APS-C crop 咁多咯，就可以多啲像素俾你用啦。好啦，咁講咗咁耐廢話，就當然要即刻試下呢支鏡頭嗰個表現又係點樣啦。咁我就影咗幾張唔同嘅相去測試呢支鏡頭啦。而家咧就係光圈全開嘅表現，一眼望落去咧，見到呢支鏡頭咧嗰個變形都幾勁喎。睇下大廈嘅邊緣位置都已經係有啲彎曲噶啦，跟住啦黑角嘅問題都幾嚴重下喎。然之後咧放大啲少少張相嚟睇，見到呢支鏡咧影出嚟嘅相咧有少少老鏡嘅味道啊。跟住咧我收細少少光圈睇下，去到 F8。又會有啲乜嘢嘅效果啦？可以見到呢嗰個黑角呢，其實唔係黑角嚟嘅，而係我頭先所講嗰個鏡筒邊緣嘅位置嗰個黑影嚟嘅。咁而收到 F8 之後，會見到成張相嗰個解像力都提升咗好多啦，邊緣位置嘅 sharpness 都即刻出翻晒嚟啊！所以呢，我覺得呢支鏡呢，如果你攞嚟影風景嘅話呢，即係未必咁適合啦。既然試鏡咁啊，順便試埋最細嘅光圈。F22 嗱，去到 F22 可以見到咧，四邊嗰個黑邊咧就已經出晒嚟啦。繞射嘅問題咧亦都非常之嚴重嘅。如果好似勞娃咁樣講，我哋用 APS-C crop mode 去用呢支鏡嘅話咧，或者係用落 APS-C 相機嗰度嘅時候咧，就淨係用到支鏡嘅中心部分，咁咧又好似唔係好覺有啲咩嘅問題喎。咁但係微距鏡，我哋都係乖乖地攞嚟影翻微距啦。我就用最近嘅對焦距離影咗啲銀仔，大家可以睇下嗰啲 detail 係幾咁出，連一啲好細小嘅花痕、刮痕都完全影到晒出嚟啊！所以話呢，呢支鏡都係影微距算啦，大家都係唔好拎佢去影風景啦。喂，好啦，試完一輪相，唔知道大家又覺得呢支鏡頭嘅表現又係點樣呢？不妨喺下面留 comment。話
話俾我哋知㗎。咁呢支鏡頭呢，我覺得都幾抵玩嘅，2000幾蚊嘅鏡頭有一個2倍嘅放大率喎。就算係老蛙上年推出嗰支嘅100mm APO Macro 鏡，嗰支都係2倍嘅放大率，但係嗰支嘅價錢就比呢支足足貴咗50%。雖然呢支鏡頭嗰個設計有少少敗筆，但係以呢個價錢影微距嘅話，我覺得呢支真係幾抵玩。咁但係啦，如果你話想用嚟影埋人像啊或者風景嘅話，咁呢支鏡頭呢就真係未必啱你啦。呢支鏡頭嗰個變形呢真係比較勁，同埋佢嗰個邊緣嘅成像呢都唔係真係太特別出色嘅。咁影微距嘅話呢唔係一個問題嘅，但係如果你話攞嚟想影埋人像啊或者風景其他嘢嘅話呢，咁就要考慮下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嘅時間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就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